算唔算係最新一季啊嘅 WeTime Podcast 啊？我西而齋就係咁多鋪 ，good。OK， 早晨，歡迎翻嚟 WeTime Podcast 嘅新一集。咁啊，今日咧我哋為致起呢個荃灣海濱嚟 podcast 一下啦，同大家傾下偈啦。咁啊，今日嘅嘉賓亦都係我哋嘅客席主播啦，同時係我哋第一集嘅主持。唔係第一季嘅主持軒老師。咁啊，很久不見，很是掛念啦。咁我哋啱啱咧就食咗壽司郎，晏啲之後未來幾日喺呢條 podcast 出之前，應該會出咗一兩條呢個壽司郎嘅心理測驗。咁大家如果有興趣，快啲去睇；冇興趣都可以快啲去睇嘅。好，消化完啦。咁啊，我哋分開咗嘅呢段時間啊，大家發生咩事咧？冷靜期唔可以算冷靜期，我好清醒嘅，係你嘅冷靜期啦。大家半年嘅冷靜期。係我好清醒嘅，一直都經歷咗好多事啦。咁我哋又唔係嘈交嘅，只係我哋嘅人生軌跡各有各忙嚇。咁我覺得係好事嚟嘅。咁啊，令到我哋更加知道自己需要啲咩，想要啲咩，同我哋適合做啲咩。咁啊，唔係喎，係咯，係。即係我覺得 even 我哋冇做到，即係有半年冇做 podcast 咧，但係我依然都覺得係我係想做 podcast 同適合做，即係唔好話適合嘅，係啊，嘗試適唔適合就未知嘅，都仲係。你係想做呢樣嘢咯？咁我覺得我哋一齊嘗試。唔係，我覺得你都想做啊！如果唔係，你都唔會坐喺度啦。即係你唔會攞你部機出嚟喺度動喺度，我哋喺度鳩噏啦。係嘅，雖然我唔係太中意同人傾偈咁，但係即係原來你唔中意同我傾偈。我唔係淨係唔中意同你講嘢啦，我唔中意同好多人講嘢。咁但係我覺得即係再 MK 再孤獨嘅人都係需要去講少少嘢，因為始終人係群體生物咁樣咯。好啊，咁你有啲咩關於你呢段時間同我分手嘅心路歷程可以講下，或者你有咩想講下？心路歷程啊？掛住你咯。多謝。唔係，上會擔心嘅，即係啱啱我哋都食飯都講過啦，即係會擔心你最近點啊？即係咪即係仲係按住自己當初嘅目標去努力咯？即係定係會已經放棄咗啦，連自己人生都放棄埋咧？叫做有感而發啦，喺我其中一個細 account 度打咗篇少少，除咗唔好驚輸呢樣心態之外咧，就係講啊，其實 team spirit 即係一班人去做，即係一班人同埋一個人嗰個分別，我就更加其實都係喎，即係我最近呢半年都係一個人拍，即係一個人做純主導去，即係甚至唔去揾其他人客串下，然之係自己去拍啦，例如拍你玩卡嗰啲啊，其實一個人已經處理到啦，或者係一啲小短片啦、小鳩搞咁嗰啲，即係一人 crew 就處理到嘅事情。咁我覺得做係做到嘅，甚至係我事前嘅計劃同埋我事後嘅實行都係做到嘅。但係我就覺得你淨係 fulfill 緊自己嘅諗法啊嘛。我 fulfill 緊我自己度好嘅嘢。咁即係你諗到啲當下你拍一條嗰陣，你自己拍一條片，你冇任何人嘅意見，冇人覺得喂我要咁樣拍，我講呢啲嘅嘢係覺得更加好喎。你唔需要 fulfill 人諗法嘅時候，你咪覺得自己成件事會 easy 高咗咯。兩睇啦，件事係容易達成咗咯。但係滿意先，你滿唔滿意先？即係個效果出嚟。我滿意，但係我覺得我唔應該滿意啦。我覺得我應該要渴望更好。但係我就開始諗啊，我如果單靠自己，仲可唔可以將我自己個上限再推高咧？咁譬如我哋條廣告，我一開始已經係決定咗係龍咁威路線㗎啦。唔係，咁坦白講先，我覺得條廣告片係搞笑嘅，即係我睇完係覺得好笑嘅條片，即係我覺得冇話好過分特登整色整水嘅，但係我自己中意個 style 嘅。我覺得你問我而家有咩好改進咧？我覺得冇咩好改進，因為我唔知點改進。但係我覺得佢係合乎我一開始度嘅嗰個水準嘅。咁但係我覺得唔通呢個就係如果我嘅 limit， 我嘅極限就係呢種 level， 我其實覺得我應該做得好多，應該做得多啲，做好啲。咁
咁所以又係去到嗰個位，可能又可以進修自己，或者係會唔會真係一個人行得快，一班人行得遠咧咁樣？咁即係其實簡單啲講，而家你都呢條片啊，唔好話廣告啦，或者自己呢啲一人嘅片，你都唔滿足啦。即係你寧願你係咪渴望有多個人去陪你？即係唔係我問我啦，即係 even 可能你啲其他 friend 啦，因為你咪渴望有多個人去陪你，去幫你手，去令到條片更加好先。係啊，我睇完薯茄之後，我第一個感受就係、我其實係無可否認，我好撚渴望一隊 cool team 啊 team 咯。咁但係又難嘅，始終我覺得要夾啦，或者要係啦，甚至同埋我都唔算性格好咧，咁啊更加難合作。所以我所以我攞個中立就係、咁咪我係主力，其他人全部客串咯，即係好似一個 full time 輪住100個 part time 咁樣。即係唔係話性格差定好，我覺得你唔需要怪責自己嘅性格，係純粹你未揾到一班啱 vibe 嘅人啫，係嘛？係啩？我都唔肯定啊。我覺得係咁。你覺得係？多謝你。咁你讚我啊嘛？我冇讚你。所以我嘅觀後感或者領悟就係、會唔會其實我而家除咗閉門造車喺度實踐自己啲嘢之外咧，同時都可以係去認真啲撚埋啲老友去，因為我發現咧，自從去咗呢個順德旅行之後，我發現原來我身邊啲朋友仔其實比我想象中更加願意去出嚟玩，或者出鏡，或者搞下笑。因為我之前一開始點解會拍片係拍我同我阿妹咧？因為去台灣旅行。something like that，因為我覺得除咗我阿妹之外，其他人應該都拍我碌人情卡幫下你啦，屌！唔可以咁諗嘅喎。但係我就係咁諗咯，所以之後我哋而家就發現，原來佢哋比想象中更加願意喎都。咁我哋初頭第一輯 podcast 嘅時候，你有冇覺得我係碌緊人情牌相出嚟，而同你去拍？即係你唔可以咁諗㗎。我嗰陣拍我願意去拍 podcast 或者同你一齊去拍 Pokemon 嘅片啊嘛。嗰陣我哋拍咗幾條㗎嘛，或者甚至乎啱啱食壽司郎咁樣嗰啲，我覺得我都唔係碌緊人情卡去幫你拍。即係我唔係話自己好偉大係你個 best friend，我唔係咁嘅意思。但係我唔覺得呢件事係咁，我純粹我覺得係，呢件事幾好玩咯，咪一齊去玩下咯，而係去做，即係起碼 podcast 呢件事咯。主要係我性格比較惡嗰啲咯，覺得好容易打攪到人咯。係咪驚虧欠咗人啊？係啊，我好驚虧欠咗人。但係嗱，首先 podcast 係你提出，我更加覺啦。即係你提出，咁我揾你嚟拍，就唔係我逼你啊嘛。即係我好驚我去逼人做嘢，因為我其實幾熟悉我自己。如果係要做認真嘢嘅時候，幾撚惡嘅，即係更加不近人情啲嘅。係，我 feel 到嘅，即係我記得嗰陣拍 podcast 嗰條我唔記得咗係邊條啦，係咪講返工人工嗰條啊？嗰一條因為我哋拍咗2次嘅，因為即係第二次嗰份稿已經係完全唔同啦，即係其實我哋冇稿嘅，但係我哋講嘅嘢係唔同嘅。第一次我哋係有鬧交嘅，其實嗰陣好似都有講過出嚟㗎嘛，話我哋真係意見好唔啱，即係有衝，我唔其實實質鬧咗啲咩我唔記得啦，但係因為有衝突，跟住甚至乎熄晒 cam， 跟住就大家係打交啦，打咗半個鐘，係打咗半個鐘，出晒血，跟住就意見唔啱嘅，但係我冇覺得，我下覺得你係好惡定嘅，即係你好撚堅持自己幾件，跟住，但係我覺得我係唔撚認同嘅，因為我都堅持緊自己幾件，但係我覺得件事係要係咁喎，即係大家可能最後出嚟。真係俾觀眾睇嗰條片個效果唔係話真係超好啦，但係我覺得要係咁樣先 turn out 到大家原來都仲合作到啊，先係大家要揾嘅人咯。我覺得係咁嘅，即係你唔可以話我性格係咁就係咁。我覺得如果你為自己而去改，即係為咗人哋而去改變自己，咁可能你條 channel 你條片都唔係你嘅味道啦，係嘛？你都唔係講緊你個 channel 個名，你自己記唔記得你係想點撚樣啊？想做自己係咯，咁如果你為咗係揾嗰一個人而去改變自己嘅，咁你就唔係你嗰條 channel 啦。係咯，
即係我覺得虧欠人就係、你呢個係咯，好冇力量。喂，係咁可以俾大家睇下啊！原來喺面前喺鏡頭前我 Yo yeah， 其實我係 INFP 多麼咁冇力量，多麼撚屌，係啊，水瓶座加 INFP， 總之就係鳩搞加麻煩。因為點解咧？我到依刻咧，我都覺得咧有少少對你唔住。係咩？係因為有即係 studio 事件啦，我係好撚對唔住嘅，真係好撚對唔住。我覺得自己係處理得唔好嘅，係真係完全處理得唔好嘅，即係可能應該話我其實雖然咁講啦，我到而家都諗唔到一個可以點樣處理得更加好嘅方法，但係我覺得嗰個應該係我為可以處理已經係最好嘅方法啦。但係我覺得係有更好嘅，你明唔明我講咩？但係我依然到而家都有需要 guilty 嘅，但係我唔係因為 guilty 想揾翻你去做朋友嘅，而係我覺得我同你拍 podcast 或者做其他嘢嘅時候，個 vibe 係好咧，我先至會揾得翻你出嚟嘅咯。但係我到而家係一樣有 guilty，即係我好撚想嗰陣應該係要做得好啲，或者應該係要繼續 keep going。OK， 咁我喺度公開回應你啊，我覺得算處理得好嘅啊，因為我覺得係喺件事冇得收科之前處理咗咧，係更好嘅。我係要坦白咁講出嚟嘅，係啊，即係因為應該話我而家當刻我自己而家現個階段，我覺得我冇租到 studio 係 OK 啦，因為我啱啱食飯都講咗話，我而家有啲唔同，係有啲負擔，有唔同嘅計劃啦，即係喺人生有唔同嘅計劃啦，我要去處理呢啲計劃嘅時候，我唔可以再使咁多額外嘅錢出嚟嘅時候，我覺得而家呢個階段係 OK 嘅，但係當下其實我覺得我而家係要租 studio，而唔係咁樣走咗去。即係你俾我揀多次，我係唔會講話唔租咯，係會租咯。即係你未來嘅嘢，未來先算咯，咁樣先夠 indie 啊屌！而家唔夠啊！多謝。唔夠型啊！唔夠 B 型 production， 唔夠 B 型。係啊，唔夠 B 型。咁我諗嚟到 B 型 production 叫做有出現過啦，都係即係 B 型啊嘛。B 型難嘅話就係你成為了的模樣啊嘛。但係你係動詞嘅時候，你就係向緊你想成為嘅方向去緊。你而家湊到呢件事喺 B 型 production 經歷咗 studio 呢件事，你就知道，你唔夠 B 型喎，即係但係你而家知道啦，代表你向緊個 B 型去緊，你認識咗，原來可能做好啲，或者你唔甘心最後真係做到咁，你可能你硬係覺得自己做好啲嘛可以，咁呢個唔甘心咪就係你得着嘅嘢咯。咁其實我哋呢條片可以叫認識自己嗰啲。再諗啦，我超再改名好煩啊呢啲，不過。我覺得係真係要講下，如果俾我翻過去一年前啊，其實唔係好耐，一年前啫嘛。但係我會揀租咯，我唔會揀話同你講我唔撚租咯，我會揀租。總之就我哋放棄咗一個做大嘅可能性啦，唔好話機會，可能性啦。咁唔緊要嘅，我哋一齊有安排嘅。即係 V Time Podcast 嘅第二輯嘅第二集啊，唔會係半年後咯。唔緊要啦，我覺得。即係任何嘢都整定嘅，咁啊最緊要而家 OK 咁咪得咯。講到邊咧？講翻呢個，因為我話唔想打攪到人，其實就係因為我諗我同人相處上，即係除咗啲，我要學習同人相處嗰個尺度上個中間點咯。因為我而家嘅朋友分佈主要就係一啲。我女朋友啦，我同佢傾嘢好 deep 啦，或者係其他人啦。我屬於邊？你算係其他人啦。即係重要。唔怪你嘅，重要嘅，但係即係好似我打門球咧，我其中一個全勁嘅運動係門球，就係分兩隊，單數一隊，雙數一隊啦。咁譬如你係1號，咁你另外嘅4個隊友就係3、4、5、6，3、5、7、9啦。但係咧喺個規矩上定義咧，你自己個波叫自球，你嘅隊友同埋你嘅敵人都係叫他球。除咗自己，全部人都係他球，別人的球。咁自己嘅隊友咪都係敵人咯？唔係，但係自己以外嘅嘢就係歸類另一邊，所以係你自己同埋其他人咁樣。咁我而家個情況有少少就係我自己，除咗我最 deep 傾偈嘅另一半啦，
所有人，就算當然深淺程度唔同，但係都係歸為其他人。你係深嘅，係你係深嘅。咁啊，咁你唔係應該要？咁其實你係咪想學識到唔係我想唔係做門球嘅 team 啊，係足球嘅 team 啊，或者籃球嘅 team？我係想其他人呢個部分咧，都俾佢哋感受到其實你係深嘅。我哋嘅雖然你係比較歸類為其他人，啲啊，你係啦，但係我都想俾你知道少少就係、其實你哋喺其他人嘅部分，我都係比較在意你哋嘅。咁但係係好難咯，對我嚟講，即係我有嘗試過咧，我有努力嘗試過，但係即係喺社交上，我比較似一隻受驚的小羊啊。我覺得你講你性格嗰方面咧，因為我哋讀書嗰陣識噶啦嘛，即係我唔係講，即係係咯，我哋讀書嗰陣識噶啦嘛。嗰陣我哋都係喺機緣巧合度認識嘅，跟住嗰陣我哋又一齊去玩 PTCG 啦，即係而家好 hit 嘅世一卡 game 啦，即係我哋嗰陣都一齊玩，唔係嗰陣都世一嘅，跟住我哋一齊玩咧，嗰陣我係冇感，完全係感受唔到你係真係有當我係朋友，冇話補啦，嗰陣未到補嘅。係啦，我覺得完全感受唔到嘅，即係我知你有玩嘅，但係我係冇一個諗法係想約你出嚟玩，因為我知道你一定會拒絕咯，亦都俾你拒絕過幾次咯。跟住我就覺得，喂，屌你都唔係有當我係有朋友嘅呢個 feeling 嘅時候，我覺得喂，你，因為我覺得可能嗰陣係屬於錢啦，係嘛？錢嗰陣都啱啱識啫。係啊，同埋冇乜興趣出嚟打碟，本身。嗰期唔適合打 dead 咩？我會話，即係我嗰陣係咯，大家去交心冇咁深嘅時候，但係淨係純粹打 dead 呢個渠道活動都好似你都唔係咁想嘅時候，我覺得真係完全冇諗過想同佢做朋友嘅。但係唯一深翻少少嘅時候，應該係真係同一個 Sam 跟住同一科一齊做 group project 係嘛？係跟住再生活咗一期覺得到我真係要離開香港。或者我離開咗香港一段時間，跟住嗰陣大家又揾翻大家傾偈，跟住同埋到去真係再一齊玩翻嘅時候咯，先深嘅我覺得，係嘛？係，因為我比較少去表達我。喂，唔緊要，但係而家就算咧，我覺得你冇主動揾我咧，因為好多時都係我主動揾你嘅，我都唔介意嘅，因為我都，sorry， 係習慣咗。你唔會主動揾我啦，亦都我會習慣咗我係我主動揾你嗰陣咧，我係覺得開始熟悉未必你唔係唔當我朋友嘅，只不過係咯，你就係衰格，你就係賤格，你就係戇撚鳩咯。所以但我完全唔習慣你，完全唔怪你，我係覺得OK 啊，咁你可能呢排真係好忙咧，係咪人人都有忙嘅時候啊嘛？不過你應該唔係忙嘅。OK，趁講到呢啲我嘅社交障礙咧。呢個位 side check 一下，我要同再加少罪意咧，我要同幾個過去闊別咗嘅老友。唔係闊別，我要同一個我老友沙個冧，同埋表達少少真心話。我識唔識我老友佢叫做人類搞笑精華。如果佢睇到呢條片，我好想同佢講，我唔係有心藍剔你噶，我其實都好 care 你噶，雖然我已經好耐冇揾你，但係你係我老 best 之一嚟噶。我覺得我好快處理好啲嘢，做好送俾你嘅禮物，我就會揾你噶啦。你唔好咁快 bad list 我。我覺得咁你算對佢好喎，你有藍剔佢，你有陣時冇藍剔我添。咁唔同啊嘛，就咁啦。人類搞笑精華，我愛你。唉，其實我都好慚愧，即係除咗對你，其實我對好多人都好慚愧。唉，好大啊我個慚愧心。即係唔講拍唔拍片啊，我覺得即係點解睇完呢個小薯茄，覺得個 Team Spirit 之後，我就覺得唉，即係其實我都叫做閪隔咗咁多年啦，會唔會可能今年除咗減肥呢個 target 之外，今年真係完啦。再俾多自己少少就係，咁佢琴日先出啊嘛條片，屌小薯茄，下次出數啲啊嘛，咁我都係諗會唔會我可以俾個目標自己係嘗試去，即係
散發多啲善意俾我啲朋友咧，即係唔好咁孤芳獨賞咁樣喺度自己打飛機咯。但係又唔係喎，有啲人講話咧，即係我覺得你又未必要刻意去改變自己嘅嘢，但係有啲人講過話，如果你係咁樣嘅情況下，而嗰個朋友都冇離開你，而係 keep 住可能等你，唔好話等你，但係佢唔會 blacklist 係唔會 blacklist 你，即係你有嘢揾佢，佢都會揾翻你嘅話咧，或者佢主動會揾翻你啦，即係我哋譬如我啦，即係佢係就係你真正嘅朋友咯。你唔會想試下咁樣咩？但係你不嬲都係咁啦。係我不嬲，我不嬲都係咁。你係做緊啊？但係因為我覺得因為平時我做緊係我冇理虧啊嘛，我覺得。即係而家你覺得你理虧嘅？係因為我同佢唔講嘢之前，我藍剔咗佢，跟住佢都有表達，你咁樣唔令我有 bad feeling 哦。咁但係喺文字上我都係，知道啦咁樣。但係其實我覺得其實 OK 啊。佢雖然我只係話，知啦，我係介意咗成個月唔夠膽揾佢嘅。我係過咗1個月，我先開始 send 啲大波妹俾佢。得㗎啦，我會揾佢㗎啦。係啊，人類搞笑精華，愛你。喂，仲有嘅，但係嗱，我唔講呢個人類搞笑精華呢號人物啦。但係我想講，如果你而家嘗試去散發善意去揾朋友，你係真係想同佢 keep in touch 啊，定係純粹揾佢想去拍片先？我係 keep in touch 嘅。如果你係純粹想揾佢拍片而去揾翻人嘅，咁你都冇當係朋友。我唔係啊，佢唔係拍片呢邊。唔係講緊。即係我嘅其他人。我或者其他人啦。我覺得應該咁講。喺我而家呢個叫做部署入邊，我會想去 approach 或者去散發善意嘅人咧，我都唔係基於想揾佢拍片嘅。如果當中有呢啲係就揾佢拍片啦。可以會唔會咧？我都唔一定會我不嬲都唔會主動提出太多嘅。咁咪同你之前我哋 podcast 嗰個講話朋友嗰一集，你嘅嘢唔係啱咯。我記得你嗰陣係講話朋友係有價值先揾佢噶嘛？情緒價值咯。我話俾你兜到啊！係啊，情緒價值咯。因為我好在意佢哋啦，我覺得都有1-2個嘅，因為你都係其中一個，咁你哋一直都喺我心度叫做有啲地位。嗰2個咪就係人類搞笑精華同我咯。咁唔係，仲有嘅，即係其他朋友就醒水啦。唔係，因為咧醒水啦。因為除咗你同人類搞笑精華咧，我都有同幾條友食飯 keep in touch 咗嘅。而嗰啲我諗佢哋會收到噶啦，係啦。It doesn't matter 啦。總之就係 TeamSpeak，我就覺得其實就我諗最主要係我比較，因為我好介意人哋點諗咯，人哋感受啦。你啱啱話即係你有揾咗幾個朋友去食飯，跟住即係希望佢哋收到你嘅善意。依下咧，我想講我係收到嘅，即係因為今日約食飯咧，我係純粹即係隨口講咗句揾日聚下，佢就即刻係，因為我記得係唔係星期6揾你話，定星期5啊？好似我唔記得咗啦。上個禮拜尾嘅事嚟嘅 ，weekend 嘅事嚟嘅。跟住你係即刻同我講話，喂，咁食飯咯，我哋揾日癲癲去咯。跟住我同你講話，你即日約我嘅，我記得你係即日約我，即係約我正日，應該話約我即日嘅，係，但我係有事唔得閒啦。跟住你係我。咁你幾時得閒啊？你俾個日子我啦。你以前係冇呢啲嘢㗎，你以前係你會話咁啊，再約啦，我哋度先。咁樣即係呢樣嘢係完全唔同咗㗎，即係有善意。我唔知你特登定點啦，但係我係 feel 到嘅。如果你係真係用善意嘅出發，我係 feel 到嘅。一半特登啦，因為呢個劇情出現咗好多次啊嘛。我突然間覺得，你好似錄 podcast 咁樣，有一次你話，你覺得我唔係幾認真俾力去提出。即係我唔係幾參與討論啊嘛，咁我就覺得係喎，其實我都想嘅話，點解我唔參與下討論咧？咁我就咁咪拋磚引喐下咯。咁嗱調翻轉啦，咁如果你哋約我食飯，跟住我話度下咁樣，你哋就知其實我唔係幾想去嘅，就放過我啦，好嘛？真係我今日去打籃球，朝早咁我習慣一個人去打啦。有個40歲嘅阿叔行過嚟，喂，星你錄影你射波啊，好型喎！話佢撩我傾偈，屌佢老母！咁我當然要禮貌啲啦。咁我又冇理由屌佢老母噶嘛。我已經打到好攰啦，我又肥係咪先？已經好個心臟負荷好大。
跟住話喂打翻場啊咁樣，咁冇理由唔接噶嘛，我就接下呢個戰鬥啦。咁就打啦，咁啊一邊打，其實真係佢講嘢啫，我根本講唔撚到嘢，因為我喘緊氣。咁就叫做認識咗咯，係啦。咁但係你其實呢樣嘢就好似回歸翻我哋之前有一條 podcast 都有講過話，其實香港人就太香港人啦，太冷漠啦。但係你咁樣做，你唔覺得你就係好唔香港？你嗰先係好事嚟咩？你只係去同佢交流。係啊。即係其實我自己覺得香港就係有好多人咧，就佢而家扯遠咗其實呢樣嘢，但係我都有啲少少想講嘅就係咧，可以熱情少少。係啦，即係其實我自己覺得香港好多人無論咩歲數都係嘅，即係可能阿婆阿公嗰啲特別係啦，佢哋其實生活上係好悶，佢冇嘢做啊。其實佢哋由朝頭早起身就可能飲個茶，跟住落街坐到夜晚翻去食飯咁樣冇嘢做啊。咁但係人生好悶，但係而家就係啲人佢主動，佢哋都主動同嗰啲街客，即係有陣時我試過影相咧，出去影相，影完跟住有個人話你影相啊，即係阿伯嚟嘅，佢話我跟住就吹一陣水咁樣。我覺得香港人就係要多呢啲咯，即係唔好咁冷漠。即係我有陣時都好冷漠，但係太冷漠就係都好似個社會漠不關心咁。勾遠咗啊！唔緊要，我會接住，因為我都覺得可以講少少就係。嗱，我以前咧中學雞嘅時候啦，高中啦，我都係會主動同啲即係啲三唔識七間唔中，對到眼就個即係點個頭啊，或者係打個招呼，即係都係比較熱情少少啦，我會話。咁啲冇咁熟嘅有咩事我都會禮貌地關心啦。咁甚至有幾次係有啲人無端暈撚咗，我就即刻巴士都唔搭落車去。落車走啫，唔理。唔係啊，即係佢起唔係佢架車行㗎，係佢咁我坐巴士嘅時候見到出面有條友暈低咗，落車救佢，我就落車去救佢或者去打電話咁樣，跟住等到啲警察嚟咗咩？咁但係而家幾個方面啦，一嚟少做好多，所以就唔係幾識點做啦。二嚟就係我比較驚加怕醜，我唔知會發生咩事，驚碰係啦。三嚟就係我冇以前咁 care 啦，呢個係好重要。香港危險咗啊！跟住即係你唔知嗰個人暈低咗，或者揾你做乜嘢而去即係可能會傷害你，即係有啲人會咁樣驚。但係我覺得其實有陣時又唔使驚咁多住嘅，即係你開頭可以少少防備，但係其實傾落有陣時，講真啦，我阿伯同你傾偈，佢做到啲咩啊？佢攞刀斬你，你都避開咗啦，你翻去咁多嘛，後生咁多，坦白講係咪先？即係我覺得有啲位警戒心可以輕少少，即係唔係叫你冇，但係可以唔使以保護自己安全嘅前提下去釋出善意咯。我覺得當然理想嚟講，大家都好善意係好事，咁但係大家保障自己咯，咁。自己拿捏啦，呢啲新嘅時代，新嘅香港，大家新嘅 deal with 呢件事。嗱，咁我哋咧認識嘅其中一個第一步啦，就係玩卡啊嘛。唔知嗰個嗰陣都算係好重要嘅一個元素，去扣住我哋嘅一開始嘅關係啦。好重要，我哋其實雖然話就話我哋讀書識，但係其實我哋唔喺讀書學校邊識嘅，我哋唔知喺個係一個公開 group 啊。係啦。咁所以而家呢近一兩年，你正式離開咗玩卡界，你還安好嘛？安好嘅，唔安好。應該點講咧？好想玩嘅，其實真係好想玩，真係好想玩。即係我自己覺得玩卡好開心嘅呢件事，應該係跟住早嗰排啦，都想玩翻 One Piece 嘅，即係而家 One Piece 好紅啦，我諗大家應該都知嘅。跟住係好想玩翻嘅，因為一嚟我有朋友玩啦，我覺得，因為我覺得玩卡可以維持到個 friendship 嘅，咁但係自己因為有好多，即係可能人生去到某個階段咧，就好多嘢要去多啲部署，係啦，多啲部署或者超前部署啦，要係啦，即係都唔細啦，都要去超前部署啦。呢樣我成日都講，我上年都開始講緊，我想超前部署噶啦。咁今年更加的起個心肝，或者已經甚至乎有啲嘢係進行緊嘅時候啊，冇咁嘅財力啊，即係小弟我人工都低啊，
冇咁嘅財力去負擔到咁多嘢嘅時候，我就玩唔到卡啦，亦都冇咁多時間去玩卡啦。但我真係好想玩，真係去 even 咩卡 game 都好，甚至乎而家玩嘅即係啱啱出嘅高達啊，或者係有啲想法，因為我都中意高達嘅，係啊，但係真係好想玩，卻步咯，令到我想喊。想喊，唔係想喊，好感觸，我想玩。好有感觸。我諗，因為我由細到大已經有玩，即係唔係話由細到大已經開始玩，但係講緊好細個已經重要嘅碎片元素。係啊，已經接觸緊卡㗎啦。講緊可能小學開始玩遊戲王嘅，我記得嗰陣遊戲王，我玩遊戲王先嘅。我係小學 B.S. 咯 B.S. 因為我係 B.S. 我嗰陣係唔知小5、6啊嘛。差唔多呢啲話3、4、5亞灣啦，跟住我嗰陣係玩遊戲王先嘅，小1、小2，跟住但我嗰陣唔識玩嘅，即係就咁求其出啲牌當玩咗啦。但係我第一款接觸嘅卡 game 就係遊戲王啦，之後就係 Battle Spirit 嘅，跟住就斷咗一輪啦。但係其實一直都想玩翻嘅，之後就到玩 PDCG 啦，咁之後就冇再斷過啦，玩足6、7年㗎啦，但係而家突然之間斷咗，其實係覺得好可惜咯，我真係好想玩。諗下先，其實我原則上嚟講，我第一款接觸嘅卡 game 都係 Pokemon。喺小1、2、3，因為仲係英文版。係啦，因為嗰陣我唔知咩嚟嘅，但係我好中意 Pokemon 嘅，因為好靚啊嘛，同啲卡。唔係啊，我純粹喺度開啦，跟住點解會有啲圓，即係就係能量咯，圓形，跟住有隻鬼眼喺度嘅，咁咩嚟㗎咁樣？我就一直儲住一包。有4、5張咁樣，儲，跟住就唔記得咗。跟住就去到小學啲同學玩 B.S. 咁我跟住玩啦。個 B.S. 個卡盒啊，我都仲喺度。咁跟住都冇乜點玩。跟住去到中3就正式入坑 Pokemon。嗰陣仲係 XY 尾。嗰陣收咗啱啱 SM，啱啱日月收咗我人生第一張收嘅 Pokemon 卡就係雷超 GX 日文，就廢撚到仆街。唔係後尾有唔好拖切，因為我嘅對手，我另一個同伴佢玩嘅係咩卡奇鳳凰定唔知乜撚嘢？你係咪都係卡奇鳳凰啊？係啊，即係除咗你，即係同我玩卡嘅鳳凰白龍啊！咁嗰陣未有白龍，嗰陣淨係卡奇鳳。屌佢老母，係啦，佢係噴撚到我仆街。我比卡超未變大，佢係噴到我傻鳩。咁但係由 XY 尾開始玩，咁嗰陣我仲收咗副隱蛙 break。我記得。哇！嗰度開始玩到而家，可能我中學都6年啦，我大學當4年，可能我都玩超過10年。卡 game 都係好重要一環。其實你見我 channel 係我成長嘅一環嚟。成長嘅一環，我覺得係嘅。因為我啦，對我嚟講，其實我由細到大都算係肥仔。我就算想參加啲競技類嘅，我又唔夠膽去打籃球，或者最多可能擲完球。擲完球我都唔係幾識，因為我係得個肥嘅，我冇乜力嘅，即係我其實係虛肥廢物嚟嘅。咁所以要鍛鍊呢個鬥心咧，就有啲咩唔使咁食體能嘅鬥心咧，就係呢啲競技嘢，就係 Pokemon 呢啲係啦，咁就玩卡，咁同埋都即係雖然我唔係好 social，但係都叫玩嘅途中呢10幾年，我認識咗唔同嘅朋友。哪怕我到而家都係行入卡鋪唔夠膽揾人，喂星打唔打卡啊？打唔打的？我唔夠膽，我都唔夠膽。但係唔緊要，我覺得 Pokemon 呢啲 game 都係令到我成長嘅一環，更加去到之後正式打比賽嘅時候，你要頂住個壓力，因為通常如果你打得慢，人哋打得快，個個人過嚟睇你噶啦嘛。要點樣習慣嗰個鎂光燈下嘅感覺呢？我而家係習慣到啊！我上次大師球，屌我去到頭台3號台，我心完全冇跳快過，好冷靜，我就係一心，我要贏撚佢。即係其實你嗰陣進入咗心流。心流咗，但我輸，因為我哋都係猛雷股。但係我估唔到佢嘅猛雷股，佢嘅草面最後一 turn 變咗7 N 草面。佢比你嘅酸更加酸咯。係，佢打開細賽，咁我都覺得佢好犀利。咁由嗰度開始我本身唔知
41啊，定唔係40定5060咁樣開播60啊，好似係。咁但係唔緊要 ，I will be back。我覺得我哋排粉戰隊今年都有機會嘅，大家都幾好。知唔知點解叫排粉戰隊啊？因為缺咩就改咩。其實你有排品啊？我好有排品嘅，屌我唔講多指教，但我會握手㗎。喂，坦白講，我排品係差嘅喎。你排品差到仆街啦！你係輸咗會反台啊？唔係我未會反台，但我會黑面嘅喎。我係黑面到真係同我出去玩，即係我有另一班所謂嘅卡友啦，而家已經唔係卡友嚟㗎啦，即係冇聯絡㗎啦都。跟住嗰陣係佢哋都會知道我唔輸得咯，我一定要贏咯。even 我揸最全嘅 deck 輸咗咧，咩 deck 都好啦，我係一輸就會黑面嘅，我係真係會唔開心黑面嘅嚟嘅。但係我都係嗰句啦，咁我玩得卡有競技卡，本來就係一副競技向嘅嘢嚟㗎啦。咁我玩得我就緊張個輸贏㗎啦，即係得心冇重咯，始終我都可以講我諗係磨合啦，因為你呢啲唔輸得嘅朋友仔嘅卡友仔咧，都有幾個嘅我。咁我都識㗎。係啊，你識㗎，因為你都係玩火笛、玩龍啊、玩呢啲撚屌嘅。咁我必須承認，我必須講，我成日投降俾你，即係我特登輸嘅。但係因為我覺得我哋玩就超咯，咁冇理由即係唔係我自己知我自己贏呢下做得啱，我會贏咁咪得咯。練習啫，攞個彩先，唔係，但係就係講要夾到咯，即係例如我肯令到個場面舒服，一齊玩到落去，咁咪就係一個磨合咯。我 appreciate 嘅，即係你係會就我話我想輸俾你，或者你即係唔好話特登輸啦。總之繼續玩到啦。係啊，繼續玩落去啦。即係我坦白講，我係嗰啲玩，即係你大家玩卡嘅都會知道，一卡嗰陣時嗰啲嘢係玩唔到，喐都喐唔到噶啦嘛。即係好似你玩類股咁，你卡 N 咁冇㗎，係碌柒㗎，咁係咪先？咁我坦白講，我係一卡輕嗰啲咧，就慘牌我唔玩㗎啦。真係坦白講，我係可能對手連1兩張牌士都未攞，我就會唔玩嘅。嚟甚至乎 UA 嗰啲，我卡到做唔到嘢，捉唔到嘢，我係真係慘牌話我輸。跟住嗰陣我都會驚黑面㗎啦，即係我唔係嬲我對手嘅，嬲自己嘅。咁但係我會黑面嘅，即係我都 appreciate 你係會咁樣去就我嘅。但係當然有啲人可能唔會就啦，咁我都唔係話嬲佢哋啲咩，但係唔夾玩咯，磨合唔到咯，大家磨合唔到啫，我覺得係，即係可能覺得我黑面係喂玩個卡啫，使乜黑面啊？但係我又唔係黑你面，我唔黑得面啫。都係學習嚟嘅，我學習更多就係如何係最有效率咁樣去令到我勝利嘅可能性，如何爬得更高呢？就係首先永不放棄啦，二嚟就係你得失心太重，你就會睇唔到原來你仲可以諗細分啊，即係你唔可以俾情緒影響啦，你可以要腎上腺素令你 hyper。但係你唔可以令你墮，係啦，唔可以頹。咁我諗呢個係競技嘅一個競技心態啦，運動員心態啦，都係。你知唔知你去澳洲嘅時候，我哋有講過，世界賽見啦，你澳洲代表，我香港代表咁樣嘅。我哋講下呢個拍攝環境啊，我覺得除咗熱有蚊咬同埋冇乜薯片之外咧，都幾好啊！呢個拍攝環境。其實你唔覺得？唔係夠噏。你唔係覺得你需要翻個 studio 去拍片咧？即係我而家唔係叫你租 studio，亦都唔係話啲乜嘢。但係你覺得有去埋去錄個 podcast 好啲？嗱，好直觀咧，我覺得如果有 studio 咧，咁做嘅嘢多啲咯。唔係有 studio 咧，就會好似以前咁樣可以更加方便咁樣去拍 Pokemon 對戰，或者係錄 podcast。最主要係呢兩樣嘢。咁但係今年係啦，今年冇咗咩，咁我就拍多咗 outdoor 嘅嘢，咁又多咗去啲卡鋪打 dep， 咁同埋同啲卡鋪有啲合作，咁佢借個場地俾我，咁我覺得咁同埋我擺個綠幕喺屋企，我又拍到啲小劇場，咁我覺得係事在人為咯，咁。唔同嘅路都會行到唔同嘅嘢，咁做到幾多得幾多咯，我覺得。咁你話嗱，你而家問我仲想唔想租呢？冇想象中咁想，因為我覺得要揾到一班夾嘅人去夾租呢，比想象中更難。
係啦，咁但係唔係咁樣嘅，而係即係我覺得我其中一 trigger 咗呢個 trigger 咗，令到你冇即係一嚟令到你冇得租啦，冇咗令到令到你冇咗個地方啦，跟住令到你可唔可以話少咗個 partner 咧？又唔可以咁講嘅，但係令我破釜沉舟咯。係啊，咁我覺得 good 嘅其實。唔係我令到你沉舟啊，係我令到你沉咗舟。即係我覺得係我即係一嚟係我 turn down 咗件事啦，令 trigger 咗個 effect 係令到你冇咗 studio 啊，冇咗好似有啲嘢 shut down 咗咁。甚至 podcast 一定係啦。somehow 嚟講係嘅，咁但係冇嘅。我覺得好快，即係其實我哋由我哋 stop 咗 studio， 跟住去到而家，其實可能1年啦，有冇半年啦？有啊，一年啦。咁呢一年其實係好大突破咯，我會話，即係特別我呢種人，你係要逼嘅，即係當然要逼出嚟咯。你越逼我可能越爆到啲特別嘢咯。如果唔係，因為我甚至乎嗰陣係驚到咧，即係搞到係我哋冇 friend 做，OK。會咁難，我真係。我細個啲嘅話，可能會覺得我會好覺得你衰，但係我而家我唔會覺得你好嘅，但係我會，因為我知你 care 啊嘛，我會屌你，唉，成日都搞鳩我，有冇 still 啦？即係我會，如果我心情好，我會咁樣撚下你啦。但係其實我唔 care。但係如果而家我唔係話而家要租 studio 或者叫你去租 studio，但係如果你一日而家 even 可能聽日你同我講租 studio， 我唔會拒絕你咯，但係我唔會 say yes 住，我會真係認真。度下有冇機會？度下有冇機會？真係認真，真係會度呢樣嘢，但係唔係好似唔會再好似上年咁樣同你講，喂，你叫我租 yes 咯，一齊租咯，聽日就租，聽日就去簽約，唔會咁樣。唔會，但係我會係認真去考慮呢件事係咪真係有可能咧？即係雖然 even 我而家呢個 moment 我係想做，因為我想繼續錄 podcast， 我想有個好啲嘅地方去錄，但係我唔會 say yes 咯，我唔會 say yes 住，亦都唔會 say no 住，一定唔會 say no， 但係未必會 say yes 住，我會去考慮咗呢件事先，唔會好似以前咁樣。其實呢件事嘅教訓咧就係咁樣咯，你學識咗做一個成熟嘅人。至少喺決定上可以成熟啲，我覺得夠噶啦。即係唔係啊？你有時候你唔可以渴求咁多噶，係咪先？即係有時候你冇可能任何嘢你想做呢樣嘢，你又做到。咁但係透過呢件事，我哋冇損失太多嘢。我哋有關係仲喺度。我哋叫做嗱，調翻轉講啦。如果你唔租，你點會知原來我哋咁樣都可以攬到一集 podcast 嘅？係咪先？咁因為我嘅目標唔係嚟一集，咁咪就係咯。我要領好撚多集。咁你嗱，我知我以我對你理解啦，錯咗你再講啊。你一定係想好正經嘅 podcast 啦，有啲靚台、靚咪，跟住坐 sofa 前後景，有啲靚燈，好 chill 咁樣嗰種，好即係而家好靚嗰啲長嘅嗰種 podcast 訪問 feel 啦。你講到要咁靚，但係你係想嗰個方向努力少少，係啦，就一定唔係而家呢種啊嘛。要一嚟就咁樣嘅，但係起碼係向嗰個舒服啲咯，件事會舒服啲咯。係啦，咁啊代表我對你嘅判斷正確啦。你點都係想成為一個嘗試感受下認真 podcast 嘅感覺。咁感受過啦，梗係感受過啦。而家就知啊，咁咪再努力咯。我覺得有樣嘢。作為拍片嘅前輩嘅話，你知，即係唔單止係拍片做創作啦，你先將一樣嘢做出嚟，再慢慢做好佢，係好重要。你以前一定唔會接受而家咁樣拍噶。而家咁迫於無奈，因為你以前覺得有退路啊嘛。唔係啊，而家迫於無奈啊嘛。係啦，而家冇退路，你係覺得你哪怕唔情願，你都要做，因為你真係好想做呢件事。咁可能我哋第時真係租翻個 studio 啦，可以。咁第時先算啦。係咪啊？屌你拒絕我。到時唔會我牽頭噶啦。咁樣咯。唔緊要啊，你心有幾大，舞台就有幾大啦。唉，錄咗幾耐？1個鐘，錄咗2分鐘啊！有冇嘢想講？我想講嘅係，我想繼續你拍好呢個 podcast， 我真係好想繼續拍落去。即係 even 你叫我聽日錄出嚟錄第2集，可能我都 say yes， 但係即係我未知道第2集即係之後會再講啲乜嘢，但我真係好想拍咯。即係
唔一定要有個 studio 嘅，有個電咁好啦，但係唔強求咯。好撚想爬真係屌，咁咪幾好咯。可能想，即係唔係你有呢個相，你揸實佢就已經呢個好足相係勁夠啦過想玩卡。 OK 啦，總之今集 podcast 就暫時嚟到呢度啦。今個 season 約定係新一集 vlog， 有贊助商可以隨時聯絡 DM、IG 或者係email。OK， 咁啊，我哋除咗 V Time Podcast 要支持之外咧，仲要支持我哋嘅 Being Production 啦。咁啊，仲有我哋嘅象徵式減肥計劃啦。咁我哋 total 有3個 IG，記得 follow。OK。即係你而家係有3個 IG，係一個係課減肥計劃。一個減肥，一個 podcast 同埋一個 Being Production。總之就分開做啦，跟住有機會就 synergy 協同效應咁啊，同大家講拜拜，拜拜。拜拜，完。